老師好，歡迎嚟到中學中文平衡分享時段。咁我哋今個環節咧就將會聚焦中學中文課堂入面老師點樣運用毛筆同埋其他 AI 工具支援寫作教學、課堂回歸、學生自我修訂同埋自主學習。咁首先呢，我哋就會有請保良局馬錦明中學石鑑銘老師分享自主心法，善用自主寫意、自主學庫，促進寫作自主學習。咁石老師咧就會介紹點樣喺課堂入面運用自主學庫支援反轉教學，並喺課中咧運用自主寫意去推動個性化學習同埋即時寫作回歸。有請石老師。好多謝大家咁樣，今日咧好難得啦，同大家再分享下咧，究竟 AI 點樣幫助到自主學習啊咁樣。咁啊，今日都唔容易啊，因為咧無啦啦黑雨咧淋到我成身濕晒。咁啊，線上嘅同工希望你哋都安好啦。咁咧今次想講嘅自主寫意咧，毛筆一個嘅 chatbot 嘅功能啦，咁就係佢係會可以限制到咧嗰個嘅 chatbot 嘅對答嘅，咁係同中文大學劉傑寧教授一齊做嘅研究。第二個想分享嘅 tool 咧叫自主學庫，啱啱樂之咧就攞咗一啲我以前上堂嘅事例就即係少少分享啦。咁我講下我實際喺課堂上面點樣做，因為咧呢個自主學庫嘅工具咧係我話喂毛筆，不如你幫我做啦咁樣。咁佢就話哦咁啊會唔會唔係好多人用啊？自主學習究竟有幾大需求㗎咁樣？咁我就間間學校嘅嗰個發展計劃都寫自己自主學習㗎啦，有幾多人真係做到自主學習咧？咁如果有啲工具嘅俾啲學生去用嘅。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點樣用，令到佢有個自主嗰個 mindset 啊嘛。咁今日都想探討下就係課堂上面係點樣用啦。咁少少簡介啦，就而家係保良局馬錦明中學嘅中文科老師啦。咁我亦都係以前就即係做過一啲 AI 相關嘅分享啊。咁喺毛筆度咧都有做一啲顧問嘅角色嘅。咁我下年會喺中大讀教育博士咧，想研究翻咧關於 AI 嘅發展啦。咁呢一個自主寫意嘅教學嘅設計咧，就係同劉傑寧教授一齊做咧，就係中一科嘅條題目叫勾起無邊詩意的一節食物啦，就講下借時抒情啊，或者係嗰個同學可唔可以做到多感官描寫等等啦。咁咧呢個咧就有個自主寫意嘅登入頁面啦。如果各位同工有興趣可以 scan 啦咁樣嘅。咁我哋嗰個做法咧就係同學上堂嘅時候咧係會用到一個自主寫意嘅 chatbot。咁右下角呢一個就係嗰個截圖啦，大家會見到咧就佢會有唔同嘅嗰啲提示詞嘅。右邊我哋會有個 AI 小錦囊俾佢，因為咧好多人咧學界咧用 chatbot 咧好大嘅顧慮就係會唔會其實同學用 chatbot 嘅時候咧係求其亂咁問啊，唔識問啊咁樣。嗰個研究設計嘅時候咧，我哋就好顧住同學能唔能夠有個框架去提問，因為我哋而家諗就係AI 時代最有用嘅、最有價值嘅能力係乜咧？除咗你真係一步一腳印咁樣揼石仔、揼晒啲文字出嚟之外咧，好重要就係提問力、思考力。我哋希望同學識得寫 prompt 嘅。點樣做咧？我哋就希望結合自主學習嘅唔同嘅階段，包括係計劃啦、寫作啦同埋反思啦。咁咧喺自主呢個寫意嘅時候咧，同學就可以喺呢三個計劃入邊咧，即係三個步驟入邊咧，都可以得到咧個應有嘅支援啊。例如喺計劃入邊咧，我哋有個叫資源策略，根據 SRSD 嘅自主學習嘅模型入邊咧，同學就可以揀一啲佢能夠幫助到佢寫嘅材料。例如話我寫勾起無邊詩嘅食物，我寫湯圓嘅，咁可唔可以俾少少關於湯圓嘅素材啊、味道啊、方法啊等等，可以俾我參考咧？寫作過程入邊有冇一啲轉譯嘅困難？可能唔識啲字啊、執筆忘字啊，唔知點樣去即係形容嘅時候咧，咁 AI 可以幫助。同埋反思就係啦，能唔能夠俾一啲 comment 係個學生可以同個 AI keep 住嘅對話咧？咁而呢個自主寫意小助手上年做呢一個研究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同同學講話，我哋會有監察咧你嗰個嘅聊天記錄嘅，你係唔可以攞嚟做其他用途嘅。咁所以就同同學講話，你就係寫作主人嚟嘅，你要做晒啲嘢先得。如果唔係咧，我就訓導處理你啦。咁我哋會有個寫作錦囊啦，就話我係中學學生，我今次題目咧就係勾起無邊詩意嘅一種食物，我寫咗目標係乜乜乜。咁我哋其中一個發現嘅重要原則係咩？就係同學一定要首先做咗一啲嘢先去用 AI。如果唔係咧，你俾個題目佢就直接用 AI 生成範文，佢甚至唔係用你個 AI，你俾個 iPad 佢就自己做事㗎啦，佢就會咧去攞咗豆包啊，攞 DeepSeek 出嚟自己問自己。咁當然我哋可以恐嚇佢啦嚇，咁但係佢長久以嚟佢能唔能夠
做到我哋啱啱講嗰種提問力咧？即係好多人用 AI 就話啊，幫我生成範文咁樣。咁但係大家熟悉 AI 就會知道，你越多嘅提示詞俾到佢，越多嘅要求俾到佢，佢先出啲嘢越精準。而我哋個學生如果冇嗰個提問力，冇嗰個嘅批判思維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想逐步有啲鷹架幫助到佢，能夠填一啲寫作目標啊入去，等佢可以構思到啦。譬如我哋會每個人派一張咧寫作嘅構思嘅工作紙，有個嘅小助手嘅錦囊啦。咁亦都同學係可以根據進階版、初階版、中階版咧係去填寫唔同嘅嗰個提示詞。咁亦都係符合翻自主學習入邊有一個重要嘅 concept 咧，就係要自由決定個目標要行幾遠。如果佢話我想再深刻啲嘅，再唔同多啲手法嘅，咁我咪用一個高階版嘅一個提示詞咯。咁理論上出嚟嘅嘢會再深啲啦，同埋會再係難度高啲咁樣嘅。咁任務就係同學會可能結合一個想寫食物啦，同埋同人嘅嗰個回憶咧，就去抒發嘅情感，就係做翻借事抒情啦嘅部分嘅。咁有少少嘅示範嘅即係使用啦。咁譬如同學就即係會問到就係有冇可以講到有啲咩人物有咩情啊？咁 AI 會有啲取材建議，譬如蒸水蛋或者餃子，咁我就可以就住呢個意念咧去再去擴闊啦。咁亦都有啲詞語可以提供啦，譬如形容湯圓嘅亂滑嘅，咁會唔會有多啲嘅詞語俾到佢啦？亦都唔會好喧賓奪主，就淨係俾晒成篇範文佢。我哋希望佢係可以有一個完整嘅體驗啦。咁我哋當時就做咗4節嘅課堂，第1、2節就係一啲自主學習嘅策略啦。第3、4節我而家呢啲真實嘅課堂截圖俾大家去睇下，究竟應該做嘅步驟係點樣啦咁樣。咁我哋首先係會回顧之前嘅文本先，因為我哋做寫作嘅教學都係會紮根喺閱讀文本入邊啦。我哋會回顧翻我哋學過嘅自主學習嘅策略嘅，例如係一啲目標策略構思同組織策略，咁都係回應翻同學一定要做咗啲嘢，有啲喺個腦入邊，喺個手入邊、手上邊，先至會去落筆去做嗰個 AI 嘅互動嘅。咁譬如勾起無邊思憶食物，我哋會教佢文體寫作策略啦，會唔會分翻一啲嘅文體唔同嘅處理嘅方法啦，等等嘅。目標就係咧，透過閱讀篇章，同埋嗰個自主學習嘅概念圖，加埋 AI 本身咧，就令到同學能夠自己產出到咧符合佢嗰個程度嘅寫作意念啦，完成到一篇嘅片段嘅寫作。咁喺嗰一課入邊咧，首先講咗之前我哋經過一篇文章嘅討論咧，就叫寒冬小吃。咁同學就可以揾翻當中嘅一啲寫作手法啦，上堂嘅時候會提點翻。然後咧就同佢個感情有啲咩關係又係提點翻啲已有嘅知識啦。咁呢度可以飛一飛啦，咁都係一啲閱讀大家常見嘅討論嘅方法嚟嘅。咁跟住咧就會去到同佢講話自主學習嘅策略就係咩啊？你可以揾一啲你可以用嘅策略喎，譬如勾起無邊思嘅食物，你可以用氣氛烘托，你可以咧用行動嘅細節、行動嘅描寫，你都可以用咧味道描寫去豐富你篇文章喎。咁我哋就好清楚同學講話，呢3個策略都係有用嘅，幫助你去完成個題目。而呢3個策略 AI 都能夠俾到唔同程度嘅提示你嘅，咁就睇你能唔能夠透過 AI 咧將你個嘅想法咧發揚光大嘅。咁一開頭就同佢哋先做咗個 Kahoot 先啦，就做一個嘅寫作手法嘅配對啦。跟住咧就同佢哋講翻咧你有個寫作嘅目標之前已經定咗㗎啦。我哋今次咧就同個 AI 去即係再對話，等你可以攞得更加多嘅 insight 啦。咁跟住就有個結構圖嘅，希望同學就可以即係先有自己嘅想法啦。咁填晒呢啲嘢之後咧，佢就真係可以攞翻佢想用嘅嗰個手法，因為我哋想佢自己揀要用咩手法，嗰幾個係可以用嘅選擇嚟嘅。咁然後佢又揸住我哋嗰個嘅圖嘅嗰個範例咧，就可以攞去問 AI，就同佢傾啦，究竟點樣咧先至係可以做到嗰篇文章咧咁樣。所以咧當時就有個片段寫作係一組一部 iPad。咁可以係一個人咧去選擇點樣去輸入個提示詞啦，跟住其他3位同學咧就可能自己有各自嘅 idea 去組織配搭一齊，然後完成咧一組咧完成咧一個嘅即係片段嘅寫作嘅一種就有手法啫。咁佢可以揀我哋嗰個 list 入邊有4種啦，就係我哋4個教學目標啦。咁就變咗好似每一個人每一組寫完之後咧，我哋完成咗課堂之後咧，我哋仲有共學嘅環節，咁就可以討論翻究竟呢個同學寫咗咁樣嘅手法嘅時候，個 AI 個 comment 係點會唔會有啲可以再修訂咁樣啦？所以就寫完啦之後咧，就可以咧就上載到 Padlet 啦，就係做翻個同齊互評同埋分享嘅。最後尾咧就會俾多一個互評嘅錦囊佢啦，等佢翻屋企嘅時候咧可以再做翻咧一個深化嘅互動。
所以成個教學設計就完整去由呢一個自主學習自己去諗 idea 啦，到課中嘅 AI 互動啦，然後同學喺個 Padlet 嗰度做到同齊嘅互評啦，亦都係希望同學可以藉助到 AI 咧去擴闊翻佢對於個題目嘅一個理解。咁喺寫作狀況入邊咧，就見到同學會有啲嘅紙喺中間，佢自己係即係先思考咗同呢個同學組嘅同學有討論啦，跟住有個 iPad 啦，然後去問問題啦。譬如你見到會問到一啲同嗰個即係結構相關嘅問題啊，或者係點樣開頭啊？譬如呢度問，喂，我想做首尾呼應，但係我一開頭應該做咩？咁 AI 就話你可以做啲感官嘅嘗試嘅呢度，咁亦都可以咧就係俾多少提示嘅詞語俾啲同學嘅咁樣，所以同學係可以有一個嘅反思喺中間咯，究竟點同 AI 溝通，然後幫助到佢寫啦。亦都有啲個人化支援嘅，譬如話我開頭之後點樣進入翻以前，我真係諗到同學會用腦喎，諗翻咦究竟個結構上邊我點樣加會最好咧咁樣，咁AI 就會俾幾種你可以用動作連結式，用感官連結式，用呢個細節嘅連結式，咁用唔同嘅方法幫助到學生咯。咁最後尾嗰個成果就係佢會 generate 埋一張圖同埋嗰個嘅短文，咁就會見到呢個勾起無邊思憶嘅食物具體嘅形狀係點樣啊，同埋就係同學係咪能夠 master 到幾種我哋上堂想講嘅幾種方法。咁有嘅少少嘅教學反思第一就係我哋要教授咧學生係正確使用 AI 嘅方法，嗰啲提示詞係需要精心設計。譬如啱啱講嗰3個分層嘅提示咧，初階版、中階版、高階版，除咗講話個教育目標又唔同之外咧，其實個提示詞嘅複雜度都有唔同。我哋分層做唔同嘅嘢時候用唔同提示詞，咁而呢個提示詞係要精心設計，亦都要令到學生係識得問一啲對佢有幫助嘅嘢咯。咁唔識得問或者識得問係成敗嗰個關鍵。如果有個 AI 嘅全能嘅助手，老師係好難去即係compare to 佢，因為個 AI 已經可以幫佢做到好多嘅建議啊嘛。咁但係點樣令到 AI 嘅功能喺同學手上唔係一個浪費？尤其是一個中一學生，佢可能好冇自制力嘅喎，佢係咁叫佢你將來答案俾我啦，個 AI 又會唔會 resist 嘅喎？咁就係我哋能唔能夠引導學生用一個啱嘅方法去批判、去討論個 AI 嘅嗰個答案係點樣？咁而根據自主學習嘅理論入邊咧 help seeking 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 theory 嚟嘅，即係能唔能夠喺一啲有資源有資源嘅地方入邊揾一啲需要嘅部分嚟幫助你完成你個 task 啦。咁所以咧 AI 就係一個好好嘅help seeker 啦，即係幫到佢嘅一個人啦。第二就係老師同 AI 要分工啦，就係老師可以帶領討論、輸入語文知識基礎。譬如你見到我就算用 AI 都好咧，我前半部分嘅教學咧，譬如教寒冬小吃教年夜飯都係好傳統嘅閱讀教學嚟嘅，就係逐篇逐字逐句同佢做文本細讀咯。咁當做完呢個細讀之後，學生有一個語文知識基礎，知道嗰啲係乜嘢感官描寫，能夠分辨到明白定義之後，我哋先至去做一啲好似可以考驗到佢創意嘅一啲工作咯。咁所以係一定要有個分工喺度，就係唔係下到 AI。當然啦，一陣間我會分享閱讀係點樣用 AI 嘅，係講少少關於即係自主學習嘅另一個面向啦。咁啊 AI 亦都可以照顧學習差異，每個學生就可以自己揀一個自己選定嘅手法啦，亦都可以就住嘅程度咧係有個改變。所以最後要提醒各位同工咧，就係我哋試咗之後，我哋發現咧係要建立一個完整嘅教學設計先得嘅，亦都可以用唔同嘅工具啦，譬如 Padlet 去幫助分享啦，幫助同學就可以除咗 AI 嘅對話之外，因為我哋都好驚啊，即係 AI 咧其實好似一個全能嘅夥伴咁，你同佢傾就得啦，咁你咪會忽略咗現實生活入邊同同學嘅社交咯，或者同同學嘅嗰個互學嗰個部分咯，因為自主學習入邊一個社會認知建構都好重要噶嘛，你係能夠同同學好似 puzzle咁樣有個叫 distributed cognition 嘅一個概念啊嘛，就係如果同學有啲人可以取長補短嘅，咪大家可以互相學習咯，以則分組，以強帶弱噶嘛，即係我哋會冇咗呢一個嘅討論啦。如果我哋淨係將所有嘢交俾 AI 嘅話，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值得諗嘅地方，就係咩時候我哋用真人嘅互動，咩時候我哋俾個同學去用 AI 咧咁樣。好啦，咁呢個就係自主寫意，我哋上年同劉傑寧教授一齊做嘅研究啦。咁第二個咧，我想講就係一個毛筆嘅新功能，就係咧因為我睇咗何世敏博士咧上年咧定前年出咗本黃色書啊，就叫做咧就係即係將呢個自主學習嘅課堂咧還翻俾學生。咁我覺得哇非常 inspiring， 因為咧嗰種自學啦、導學啦、共學啦、互學啦呢個架構咧，其實係一個好精闢嘅架構嚟嘅。因為自主學習講咗好多年咧，東方同西方都有好多唔同結構啊，好多理論啊，亦都好多係心理學派咧用好多 jargon 去表述，但係能唔能夠將
將佢成為一套課堂落地嘅流程同教法咧，何世敏博士呢一個係真係一個好容易操作嘅方法嚟㗎。咁於是喺呢一個情況底下，我就諗啦，喂 AI 又可以做到好多多媒體嘅嘢啊嘛，咁能唔能夠有一啲嘢幫助到學生去再做到多啲自主學習咧？尤其是我哋講話翻轉教室講咗好多年啦，咁我哋有幾個問題嘅就係同學係咪真係翻到去做你個 task 咧？佢做完你個 task 之後，你有冇時間去睇佢個 task 做啲乜咧？我哋話要以學定教，諗下學生要學啲乜嘢，我哋先至去教啲乜嘢，我哋有冇呢個心力去做咧？而 AI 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就喺課堂去上之前啊，同學已經有一個理解嘅話咧，咁一定係令到你係會再高階啲。咁究竟點樣做咧？我教學設計論四端，我教閱讀嘅，教中三。咁有啲目標就係字詞理解啦，希望你可以完成到啦，好簡單嘅啲字詞理解。理解四端嘅含義啦，有啲質疑可以做到嘅。同埋咧就係應用四端去分析一啲社會現象，譬如話點解有四端仍然係有啲偷呃拐騙嘢出嚟咧咁樣。咁我就選擇係處理頭兩個目標用 AI。自主寫意咧係寫作過程入邊，但自主學庫咧，我想強調係自學階段入邊，可唔可以善用學時啊？學時呢個概念咧，就係我之前喺翻轉教育協會咧，聽下李兆基老師咧，李兆基副校長啦，分享循道中學，佢講到話咧，佢哋學校咧個 AI 唔係淨係上堂用噶，因為你諗下譬如校長嚟睇堂下觀課，全部學生去撳 iPad 有乜好睇？其實就係睇下學生能唔能夠喺 AI 嘅輔助底下，都能夠做啲高階嘅討論啊嘛。課堂應該俾多啲時間同學傾偈啊，然後去互學，然後交流噶嘛，然後寫啲嘢出嚟，係真係共同建構啲 co-construct 噶嘛。咁佢講完呢個之後，我覺得哇勁喎，你講得好啱啊。咁但係 AI 點可以令到老師同學生喺課堂之前已經 ready 咧？因為呢個係翻轉教學一個好大嘅難題嚟噶嘛。咁所以我就諗啦，喂，我同毛筆講話，喂，其實有何世敏博士呢一套嘅即係理論啦，亦都係李兆基老師呢啲咁前線老師咁犀利嘅智慧。跟住我有少少嘅個人預見同諗法，不如我哋做一啲方法可以令到自主學習再做得好啲嘅工具啦咁樣。咁我唔敢講係一個 complete solution 嚟嘅，但係起碼我哋試咗啲嘢咯。咁試咗乜嘢咧？有個叫自主學庫嘅功能咧，就係有唔同嘅 pre-task 係 generate 咗咧，係等學生可以做before 你個課堂嘅。譬如話你可以叫佢咧閱讀個文本 highlight 一啲嘢啦，可以叫佢填一啲多項選擇題啦、短問答啦、填充題啦，或者係叫學生咧去講翻個學習嘅難點嘅。其實咧而家已經用得㗎，所以咧如果你得閒嘅話咧，係可以去呢一度咧去呢個係我自己話 account 啦。唔係喎，而家原來仲未有，佢俾我測試版喎。咁唔緊要，我攞翻呢個嚟講啦。PowerPoint 等等啊，唔好意思啊。係啊，呢度係咁我或者放大呢張圖啦嘛，放大啲。佢會有咧閱讀文本啦，跟住觀看影片啦，呢個多項選擇題啦、短問答啦、改寫啦、朗讀有冇啦？你當咧就係你以前去做自主學習嘅時候，你咪自己整 Google Form 啊、Microsoft Teams 啊嗰啲，你俾啲問題佢，佢會一嘢幫你 gen 晒所有問題，然後個學生咧就會有個平台咧去交個問題啦，咁樣嘅。咁呢個就係能夠喺課堂之前有個統一收集，但係而家呢個位仲未 AI 喎，因為你用 Google Form 做到噶嘛。咁究竟佢點樣做咧？佢有16隻 task 喺呢度，即係有啲 pre-task。咁點樣做咧？就係我會論四端呢度咧，我就係其實我想睇下同學係咪能夠明白到一啲字詞，然後我上堂就可以做啲對於性善論啊咁樣啲高深啲嘅討論啊嘛。咁佢有幾個痛點，可能佢會唔係好 get 四端個推論係點樣啊？點解無差人之心非人也？亦都係覺得可能會仁義禮智咁，覺得會差唔多嘅啫。點解要分咁多個 concept 咧？咁樣亦都係同學可能會喺入課室之前，我唔係好理解到佢個水平去到邊度啊咁樣。我哋咧就係呢個自主學庫咧，就係用一個以學定教嘅數據回路。如果喺入呢個課室之前，我哋已經俾咗啲適當嘅 task 佢去做嘅話咧，咁我哋咪可以分析佢一個 task 嘅嗰個表現係點樣咯。係啦，咁譬如啦AI 做完個任務之後咧，佢揾到一個常見嘅錯誤同理解喎。譬如我有條問題問佢，喂，你覺得四端係點樣應用喺日常生活之中啊？咁啲同學就會覺得就會令到你做好事啊，會令你成為一個好嘅人啊咁樣。咁其實係暴露咗一個 misconception 嘅。個 AI 就會分析到睇到，咦，原來你有個錯誤嘅觀點喎，因為四端係講緊萌芽。德性萌芽嘅嗰個最開頭嘅端啫嘛，係咪？咁如果你失其本心嘅，你冇辦法擴而充之嘅，你咪不足以
不足以是父母咯。你係要即係足以保四海點啊？你就係要有你嘅善性，然後你發揚光大嘛。咁同學就可能係撈亂咗啊！佢以為咁論四端個個都身而向善㗎啦，咁但係世界點解咁多人打劫㗎？咁 AI 就諗到，咦，其實呢個有教學點嚟嘅喎。我哋透過分析同學嘅嗰個答案，見到咦，原來有啲嘢可以中間教。咁呢個就係真正我哋想講話揾到學生嘅學習難點而以學定教嘅嗰個部分。你當呢一個咧，其實 AI 揾到我哋個問題咧，其實係一個數據分析，分析晒咁多30個同學嘅文字答案。如果我哋要逐個逐個睇，我哋咪嘥晒我啲時間，或者我哋要諗個 pre-task 一啲有意義嘅 pre-task，今日其實好煩噶嘛，你又要俾啲指引佢啊，要成啊咁。咁所以呢個位置，如果同學做到一套自學，又有一套嘅數據分析嘅話，我係覺得好好啊。譬如我問佢個預習就係、聖善嘅表現喎，你可唔可以揾一個親身經歷個故事去講啊？咁當然呢條題目有啲複雜啦，個 AI generate 咗呢條題目俾我，咁我照俾同學去做啦。咁同學真係認真做喎，譬如咧，佢就話啦，喂，我班入邊呢個傻嘅同學咁佢覺得咧呢個傻嘅同學咧就好慘，因為其實佢話佢傻啦，但係同學係好似係有少少可能唔好影相，因為有學生名咁即係可能個同學可能有少少嘅社交嘅一啲障礙啦咁樣，咁佢喺度諗緊，咦？如果同學有個咁樣嘅相處，我哋係咪冇惻隱之心咧？咁佢有啲咁嘅思考，咁其實都幾好，即係學生係真係用緊腦咯。譬如我就問啦，喂，惻隱之心同埋呢一個嘅四端呢個會唔會有個論證嘅跳躍啊？會唔會喺人性本善其實佢唔係真係咁樣證明到啊咁樣？咁同學就會真係提出問題喎，喂，點解呢個就係非人也咧？咁我就係透過個預習，我真係逼到同學去思考咯。咁喂，咁 Google Form 都得啦，Microsoft Teams 都得啦，但係個 AI 嘅重點係嘛？重點就係歸納晒所有嘅答案，然後佢俾多啲建議嚟。個建議話俾你聽，你要釐清四端同埋成熟德性嘅差異，強調後天擴充嘅重要性。呢個係一個 misconception，你話失其本心啊！如我所也，同學都會成日錯啊，失其本心個位，即係賢者能勿喪耳啊嘛。佢成日都唔記得賢者同埋一般人嘅分別係乜？一般人同賢者冇分別噶嘛，就係能唔能夠可以將你嘅本心保有啫嘛。你銀包100蚊，有啲人都100蚊咧攞去賭錢嘅，有啲人100蚊咧就 keep 銀包，有啲100蚊去投資嘅，咁你結果唔同啫嘛。咁我就喺 AI 度睇到原來有呢一個嘅即係 misconception 可以教喎，呢個就係以學定教。然後佢話難點歸納統計，譬如話，喂，原來我全班有20個同學就話，喂，四端與生俱來，猶如四體，佢以為咧呢一個咧就係真正咧就可以講到聖善啦。咁原來有個難點喺呢度，佢唔係好理解到呢個位喎。咁所以 AI 最有價值就係個分析，就係究竟能唔能夠做到實時去睇到我成班嘅嗰個學程啊。咁我覺得呢個就道學亦都可以將 AI 診斷化為一啲文本嘅核心問題啦。上學我就會討論啦，喂惻隱同同情嘅關係喺邊啊？跟住孟子點樣排除呢個納交邀喻惡其聲，去令到大家真係因為惻隱之心而去幫助到一個孺子將入於井啊等等。即係呢啲我哋都可以係令到教學更加豐富。就係如果我之前有個基礎係已經 get 到個學生唔明喺邊度，或者佢大家個程度係去到邊咯。咁共學啦，又會即係上堂同學做啲文本細讀啦，同埋反思啦，然後叫啲同學出嚟去做，咁就真係跟翻何博士嗰套嘅互動係點樣做咯。咁亦都會講多少少就係點樣評判嗰個準則啊，有冇日常生活事件啊，你能唔能夠舉出啲例子，然後大家又去做翻個 share。咁所以就係成個嘅教學本身係以學定教。係因為可以有個 AI 能夠一早分析到同學係點樣，咁所以成個流程係大概咁咯。呢個就係中三我今年做嗰個事例。如果同事有興趣，同工有興趣嘅話，講錯晒嘅，可以喺出邊咧，我有個教子啱同二拉架咧，就係講呢個成個嘅流程咯咁樣。咁所以成個總結就係無論係自主學庫定係無論係自主寫意咧，我哋都係期望學生，我哋可以幫佢建構一個咧，能夠令到佢善用 AI，同埋亦都令到老師更加可以善用數據嘅方法去令到學習變得更加精緻。我成日都諗咧，就係喂，我以前都覺得啲學校老師上堂好冇效率嘅，點解你教啲嘢，佢哋嘅學習目標係乜啊？咁唔清晰嘅，咁上堂就叫我做練習，我完全明啊，就係因為咩？就因為太忙啊！大家超忙，我今日嚟到就去處理呢2頁嘅練習，
嗰兩頁練習就係我今日要教嘅嘢啦。咁嗰兩頁練習就我要完成嘅目標咯。咁我好難再同你諗話，我兩頁練習入邊我要完成咧某一個知識點啊咁樣。咁但係如果有 AI 幫助，我哋係咪可以諗得清晰啲咧？我哋咪可以少啲負擔？我入邊上堂嘅時候，我 AI 講啲乜嘢，我跟住乜嘢冇可能啊。但係 AI 幫我揾到難點，我以學定教咪容易啲先。我唔使拗爆頭諗學生呢個邊度唔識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基於真實數據嘅教學調整咧，就係 assessment for learning 同埋咧形成性評估最重要嗰個核心就係老師能唔能夠去根據學生嘅教學需要咧，即係學生嘅學習需要調整嘅教學嘛。咁呢個我覺得非常重要，係啦。咁啊結語啦，AI 文言文教學或者成個教學最大價值唔係幫大家翻譯，而係成為學程診斷師，幫助我哋發掘一啲我哋未見到學生嘅盲點，或者可能咧去煲大一啲同學嘅亮點，令到佢有多啲嘅學習嘅自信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遷移可以做嘅咁樣。咁啊，今日嘅簡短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對於嗰個功能咧係有興趣嘅話咧，咁啊歡迎咧就再同我哋交流多啲啦。睇下究竟點樣可以幫到個教學設計啦。咁亦都可以問下毛筆究竟幾時開放呢個自助課。我諗應該係用得嘅，睇下你哋幾時用得。好，感謝，係咪開咗啊？開咗咁啊，我唔知點解撳唔到，係咪我睇唔到嘅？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多謝石老師嘅分享。咁接下落嚟呢，我哋就有請粉嶺禮賢會中學黃慧瑩老師分享一下佢點樣善用 AI 促進寫作自學能力。咁黃老師呢，就會分享學生接收咗呢個毛筆嘅報告之後啦，點樣透過微批、面談同埋改寫，逐步咁樣建立自我修訂同埋寫作反思嘅能力。有請黃老師。係，大家好啊！請問聽唔聽到？係啦，因為我想咧自己分享多啲。聽到聽到。聽到會唔會好沙嘅？還好還好。還好。唔用咪會唔會好啲？咁樣會唔會好啲？聽得清楚。各位。咁樣聽得清唔清楚？咁樣。再大聲少少。係，咁樣會唔會聽得清楚啲？可以，而家好好。好，而家好，咁我開始分享啦。咁大家好啦，咁我就係粉嶺禮賢會中學嘅科主任啦，黃老師。咁我哋先講一講咧，我哋學校咧上年咧其實就開始參加一個田家炳教基金資助嘅計劃啦。咁令到我哋可以咧即係用嗰筆錢去買毛筆呢個系統嘅。咁但係咧上年買完個系統之後咧，我哋老師個使用率咧都係比較低。咁我哋咧都喺度不停構思緊咧點樣令到同學咧同埋老師咧個使用率會增加啦。咁咁啱我哋今年咧就係即係我哋學校咧嘅專業發展部咧就有一個即係學習圈嘅計劃啦。咁於是我哋咧中六嘅任教同工咧就自己就成立咗一個AI 嘅學習圈，咁一齊咧就研究下點樣可以用多啲呢個毛筆嘅批改咧去幫助同學提升佢哋嘅寫作嘅。咁我哋即係一啲校本經驗分享啦，係啦。咁我哋一開始咧，我哋會係連堂咧就去同學就會去作文啦，係啦。咁完成咗之後咧，因為我哋冇咁快咧可以咧批改到佢哋嘅作文啦，咁我哋就會即時叫教學助理咧就去影印翻同學嘅作文啦，同埋順便 scan 嘅，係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上載啦嚇。咁好啦，咁我哋咧就會係要求同學咧係做一個咧即係我哋上載完嗰個毛筆報告咧，咁我哋就會好快咁樣 send 翻俾佢哋啦。咁 send 翻俾佢哋之後咧，因為個毛筆嘅報告咧都係非常之浩瀚啦，咁於是咧我哋咧就諗一啲方法咧，想令佢哋咧真係好專注咁樣去睇呢一份報告嘅。咁我哋咧就會係想咧同學咧係做一個叫微批嘅，係啦，咁就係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微批嘅示範啦。咁其實咧，佢嗰個微批咧係點樣，即係點樣做嘅咧？就係同學咧就會係睇完嗰份毛筆報告啦，就間低一啲，或者咧係 mark 翻一啲咧佢覺得係重要嘅提醒，係寫落自己嘅作文嗰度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即係呢一個同學嘅示範啦。咁個題目咧就係寫一個決定，我永遠不後悔。咁其實你會見到鉛筆嘅部分咧，就係同學睇完毛筆嗰個報告之後咧，提醒咗佢一啲嘢喎，係啦，譬如佢一啲內心嘅掙扎可能要加強，或者一啲受傷嘅細節咧，可能係唔係咁充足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會寫低喺自己嘅嗰個相應段落嗰度嘅。
好啦，咁完成之後咧，毛筆其實就會有一啲嘅改寫嘅建議啦。咁不過我哋咧就發現咧，都未必係好對焦到同學嗰個錯處啊。係啦，咁譬如咧，你會見到其實呢篇作文咧，毛筆就話佢有好多即係可能係一啲細節嘅描寫不足啦。咁但係佢嘅補寫嗰度咧，其實唔係做緊呢一樣嘢嘅。係啦，咁於是咧，我哋咧就會衍生咗一個咧叫做5分鐘嘅面談環節啦。係啦，咁我會將呢一個操作咧交俾我個同事去講。好，大家好，咁我係梁樂彤老師啦。咁其實咧，我哋中間完成咗呢個5分鐘嘅完成咗微批之後咧，我哋會有個5分鐘嘅職場咧，同老師係面談嘅。咁其實喺面談之前咧，我哋都要求學生咧已經係喺嗰份微批嗰度咧，要寫低一啲嘅筆記啦，揾到自己咧喺呢篇文章入邊咧所犯嘅一啲錯處啦。咁然之後咧有所準備咧，先同老師嚟面談嘅，就唔係完全乜都冇準備咁就過嚟嘅。咁我哋會俾佢哋咧講下自己咧篇作文透過毛筆入邊發現咗啲咩問題啦。咁通常我哋都會叫佢哋寫低3個嘅。咁佢哋通常都係可能係立意啦，或者係啲描寫上面做得唔夠仔細啦，唔夠深刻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同佢一齊咧去梳理翻到底咧佢成篇文章咧有啲乜嘢最大嘅問題啦。因為學生覺得有嘅問題咧，未必係老師覺得呢篇文章最需要改善嘅地方嚟嘅。咁我哋就會喺呢5分鐘咧入邊一齊討論翻嘅。咁跟住最後咧，我哋就會一齊咧去共同訂立一啲改寫嘅方向啦，可以係片段嘅，譬如佢嗰個部分咧，嗰個描寫唔足夠嘅，咁可能佢嗰個描寫咧就要寫翻多啲啦。但係如果佢係成篇文章個取材咧都錯嘅話咧，咁可能有機會叫佢全篇咧再諗一個根據毛筆嗰個嘅提供嘅方向啦，作為參考，然後全篇咧可能再次做一個嘅重寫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同學嘅例子。咁咧呢個學生咧，佢初咧個立意咧，可能淨係寫咗唔好浪費光陰啦，應該要創造多啲美好嘅時光，咁就完咗啦。咁但係咧經過同佢嘅一啲討論之後咧，咁咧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同學咧可以做咗多啲嘅延伸嘅，佢可以話到俾你知咧，其實好多嘢咧都係翻唔到轉頭嘅。乜嘢叫唔好浪費光陰啊？就係可能啲嘢你都放咗我哋回憶心入邊啦，然後會長存喺我哋心中入邊嘅。咁你會見到咧上面有個紅筆嘅改寫焦點啦，咁就係咧老師同埋個學生咧共同商討完之後咧，一齊諗到佢要集中改寫呢個方向啦，咁佢就會更加對焦地知道呢一個咧係佢全篇文章最需要改善嘅地方啦。咁但係咧，如果有啲同學咧，佢係比較叻啲嘅話咧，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個改寫焦點咧係佢可以自己寫出嚟嘅，就唔使老師咧特別咧喺佢同佢傾嗰5分鐘嘅時候咧話俾佢知啦。咁其實都唔止一個嘅，佢哋可以揾到係多於一個嘅改寫焦點啦。咁都可以見到毛筆其實俾到佢哋一啲新嘅啟發啦，可以見到成篇文章咧點樣可以更加進步，同埋個立意乜深刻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有毛筆 light 嘅sorry。好，咁跟住咧，可能同工咧都會好奇啦。咁究竟我哋嗰5分鐘嘅面談咧係喺幾時進行啦？咁我哋通常就會喺一個練堂嗰度進行嘅。咁咧同學咧就即係逐個嚟咁樣，好似醫生見即係病人見醫生咁樣去診症啦。咁我哋就會同佢傾5分鐘啦。咁其他同學咧就會喺課室裏邊咧同步咧就開佢嘅毛筆報告，一路睇啦，一路做微批啦，甚至係佢已經諗到一啲改寫焦點咧，咁佢就會自己去做嗰個改寫嘅。咁我哋咧都就住呢個學習圈咧就去有一個檢討咁樣啦，係啦。咁我哋就係透過一個查簿嘅會議咧，去發現到咧其實嗰5分鐘嗰個面談咧係非常之有意義啦。咁因為個報告本身好浩瀚啦，咁師生共同去訂立一啲嘅改寫焦點或者釐清咗佢哋一啲可能誤解或者概念咧，都係好重要嘅。
咁當然啦，你話時間咁有限，我能唔能夠每一篇作文都可以做到呢個5分鐘面談咧？咁就一定唔可以嘅。咁我哋咧因為即係呢個學習圈係中六嘅同學試行啦，咁所以我哋就係學期初好似第2篇文咧就做咗一次咁樣嘅面談，咁之後咧就發現基本上咧我哋咧。唔需要每一篇都做呢個5分鐘面談咧，同學已經可以自動波咁樣咧去做嗰個微批啦，同埋佢哋都好緊張想睇翻咧毛筆對佢哋嗰個 feedback 嘅，係啦。咁跟住落嚟啦，我就會交俾吳淑玲老師咧講下毛筆 Lite 嘅運用嘅。大家好，咁我補充翻少少，即係毛筆 Lite 運用啦。咁我哋學校喺毛筆 Lite 嘅運用咧，其實同毛筆嘅詳細版本咧大同小異嘅啫，係啦。咁都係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刪減咗一啲傾談嘅時間嘅，只係提供咧一啲改正建議啦，同埋改正事例咧，俾同學去參考翻。咁同學咧就會喺堂上面咧做翻改正。咁毛筆 Lite 嘅運用咧，主要係適用喺中3、中4嘅同學嗰度嘅。嗱，譬如好似呢一篇文章啦，最後一次啦，咁同學咧就係即係將個最後一次即係見外婆嘅經過咧寫得比較簡略一啲。咁同學參考咗個改正嘅建議，同埋咧呢個毛筆嘅改寫事例之後咧，咁佢會做翻個改正咁樣嘅。咁我見到同學咧唔單止淨係參照毛筆改寫嘅一啲事例啦，亦都會自己咧加入一啲自己創作嘅句子咁樣嘅。咁毛筆嘅事例就提供咗個方向，同俾同學去做翻一個改正咁樣咯。又或者好似呢一篇文章收穫咁樣啦，咁同學都係參照翻咧毛筆改正建議啦，就係點樣去詳寫翻咧佢發現白菜被蟲咬嘅嗰個感受咁樣嘅。咁我亦都見到咧同學睇完呢一個毛筆嘅建議同埋改寫嘅事例之後咧，佢自己都會做一啲刪減咁樣嘅，又加入一啲自己咧即係創作嘅部分。係，咁我哋學校咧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多謝大家。好多謝粉嶺禮賢會咁多位老師嘅分享。咁接下落嚟咧，我哋有請基督書院蔡明澤老師分享助力定阻力，如何妥善利用 AI 評改報告協助寫作教學。蔡老師咧將會從課前構思、課中活動設計，去到課後跟進，分享咧點樣去善用 AI 回饋去協助學生改善寫作。有請蔡老師。好，喂，試咪先，好，大家好，我係基督書院蔡明澤。咁今日咧，我嘅主題係助力啦，定阻力。咁咧係想同大家淺談一下咧 AI 寫作教學嘅。咁一開始做定啲期望管理先，因為啱啱都見到啦，我哋同工們咧都非常厲害，都有好多唔同嘅點子咧，係去講一講到底如何去幫助到呢一個嘅AI 教呢個嘅中文教學啦。咁例如有呢個自主學庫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程序流程嗰啲。咁我個主題咧用得淺談咧，其實今日我個目標嘅聽眾或者係目標想講嘅一啲內容咧，係真係比較淺層啲嘅，都係可能從一個日常嘅課堂運作上邊，到底有啲乜嘢比較基本，可能學校係剛剛推行呢一個可能配合毛筆進行呢個寫作教學啊等等啦，咁我哋可以點樣去做咧咁樣？咁所以呢方面咧容許即係如果大家係即係都已經認識嘅話，咁就都包一包容啦嚇，忍耐一陣啦。咁但係即係都希望都有啲嘅分享都可以同大家去講到啦。咁主要都係想講下啲基本嘅應用咁樣。係咁，今日嘅流程就會咁樣嘅，我會嘗試從課前、課中以及課後咧3部曲咧去講一講咧，到底點樣去應用呢一個嘅毛筆啦，配合我哋嘅寫作教學噶。咁首先咧，如果大家都留意到嘅話咧，毛筆其實有一個嘅 AI chatbot，嗰個叫做自主寫意小助手。咁咧比較多嘅情況下咧，我哋都係咁稍等下，等佢都整一整個電腦先。
好，咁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咧嗰個 AI 嘅自主寫意小助手咧，係我哋學校咧喺中文科入邊咧都經常咧鼓勵學生去使用噶。咁我哋就希望咧喺課前嘅時候都有啲一定嘅輸入哦，因為以往我哋話傳統嘅語文教學或者寫作教學咧，有一個比較大嘅問題係我哋永遠都係冇乜點輸入啦，咁叫學生作完文啦，然後我哋改完啦再做點評。咁但係過程入邊其實有冇教過佢哋組織思路咧？有冇嘗試照顧下唔同嘅學習差異嗰啲咧，都係我哋係關注嘅。咁自從有即係我哋今年學校今個學年咧就應用咗毛筆啦，咁我哋都發現咗一個咁嘅自主寫意小助手嘅功能喎。咁我哋咧就會喺教學嘅流程上邊，都會喺真係作文課之前咧就會用咗呢一個嘅自主寫意小助手咧，去協助學生組織思路嘅。咁課中啊，咁當然除咗作文之外啦，我哋可以點樣利用毛筆嘅一啲報告去設計學習嘅活動咧？課後啦，我哋可以具體地點樣去做啲嘅跟進啊、回饋啊，甚至係啲佈置延伸嘅課業咧，呢點都係我哋係值得留意嘅。咁首先講一講啦，咁其實課前啦，咁真係以一個嘅教師嘅身份去運作嘅話，到底我哋點樣用呢個自主寫意小助手咧？其實我哋都係一開始嘅時候係輸入一定嘅教學目標，以及我哋今次嘅嗰條題目。例如我哋用中二級作為例子啦，咁啱啱開始教議論文嘅我哋學校就，咁我哋都會輸入一定嘅教學目標啦，希望可能都掌握到啲最基礎嘅嘢嘅啫，其實都係論點啊、論據啊、論證啊，識得用唔同嘅論據，咁類似係咁樣嘅啫。跟住就俾條題目佢噶啦，咁 AI 就會自動幫我哋咧係生成咗咧一啲嘅題解啦，一啲咧嘅引導啊，咁我哋可以咁樣去使用嘅。咁大家都見到啦，譬如我哋中二級都真係用得非常多啊，咁呢個嘅chatbot 嘅功能啦，係啦。咁值得一提嘅就係咧，入到去呢個自主寫意小助手嘅界面啊，咁我哋會見到咧，其實咧無論係從審題立意、構思取材、遣詞造句、篇章組織等等唔同方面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分層次嘅協助嘅對於學生。咁譬如我哋有能力唔同嘅學生嘅，有啲可能係能力比較高階嘅，咁其實佢一開始都唔使你慢慢教佢乜嘢叫有志者事竟成㗎啦，佢可能就會從唔同方面諗一諗啦，個作文嘅要求會係點樣咧？邊啲題眼我係需要即係針對多少少咧？咁呢度咧其實咧係按照翻學生唔同嘅能力程度咧，佢哋可以選擇翻唔同嘅對話框架。咁呢個都係我哋話即係我哋以往傳統教學入邊都比較難一下子去照顧到咁多個唔同能力嘅學生。咁但係用咗呢一個嘅自主寫意小助手之後咧，我哋見到呢一點咧係可以做到嘅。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啲分層次嘅能力嘅一啲照顧學習差異嘅一啲小策略啦。咁就透過呢個嘅AI 嘅平台咧，都幫我哋做到呢一點嘅。咁跟住啦，老師可以做啲乜咧？其實我哋咧話明係一個課前嘅作業啊嘛。咁譬如我下一次嘅題目，我當係呢個嘅有志者事竟成咁為例啦。其實咧，我哋都會考慮一個問題㗎。我如果咧提前公佈題目，而家學生最中意做咩？大家估下？冇錯啦，就係放呢一個嘅文章掉落個 AI 度，可能 DeepSeek 又好 ChatGPT 又好，乜都好啦。跟住就叫佢生成一篇文俾你啊嘛。與其俾呢一樣嘢佢哋做，我哋就覺得不如咧，我哋教文之前咧，其實索性我哋俾咗個 chatbot 佢，俾佢問。咁呢個 chatbot 有個好處嘅，佢係會 ban 咗一個功能，就係學生如果想直接叫佢係生成一篇文章咧，佢係唔會容許呢個功能出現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咧即係一步一步咁樣咧去引導學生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你都會見到啦，老師可以喺後台度咧係去即係檢視翻學生咧到底咧係點樣運用呢個 chatbot 嘅。嗱，例如有啲學生好懶嘅，佢會打咩咧？請你幫我作一篇文。咁為例啦，咁其實通常咧就會同佢講，我係唔可以幫到你做呢一樣嘢㗎。咁我哋事後睇翻嘅時候，呢個學生原來咁樣嘅喎，咁你梗係揾佢傾下偈啦，要係咪？咁但係咧，其實都大致上學生都乖嘅。咁你會見到啦，佢哋都係會真係好循規漸進咁樣咧，係去唔同步驟咁樣咧，用呢個自主寫意小助手咧去幫忙啦，係去組織一啲嘅思念，組織一啲嘅意念嘅。咁我哋就咁樣去搜尋啦。咁我嘅做嘅工作通常都係會檢查下佢哋會唔會真係好認真咁樣去做一啲課前嘅預習咧。咁所幸啦，我教嘅班別為例咧，其實同學們都幾善用呢個自主寫意小助手嘅。係啦，咁呢度都講一講啦，就係有一個嘅學校題目庫功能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唔係淨係 past paper 嘅，譬如我呢個係 Form 2嘅同學，咁好多學校都有啲自主嘅題目啦，咁我哋其實用個自議題目功能咧，就可以新增個學校題目庫噶啦，咁方便我哋咧就可以咧後續生成唔同嘅 AI 報告，咁呢個都係補充啦，因為話明淺探，我就預咗可能有啲同工可能都想了解多啲啫，係啦。
咁於是咧我哋就真係正式進入課堂啦，就係、一啲都啱啱我哋見到同工們分享嘅時候都見到嘅寫作課入邊啦，咁啊當然係會有2節堂上俾學生嘅作文啦。咁我哋個做法都係咁㗎，限時寫作，然後要學生因為而家都 BYOD 啊嘛，咁我哋咧通常會叫 iPad 咧就掃描自己嘅作文啦，然後就上傳到毛筆系統，咁毛筆系統就會批改㗎啦。咁類似係咁樣，咁我哋就會先翻佢哋實體嘅作文嘅，咁實體作文就由老師咧進行一啲嘅人手批改。係啦，呢點係唔可以漏嘅，即係我哋好強調啊，因為我哋覺得引入咗毛筆，咁但係唔代表係老師們就可以將我哋改作文嘅工序假手於人。因為一個語文老師嘅含金量，其實係在於我哋有冇辦法去識別學生嘅作文，可以點樣進行一啲嘅點撥啊等等。咁所以我哋都好堅持嘅，就算有毛筆，我哋最多都係一個輔助嘅角色、輔助嘅功能，我哋都唔可能係直接等嗰個 AI 幫我哋改晒所有文章嘅，我哋都係會人手改完，確保翻個比分嘅準確度。然後有時我哋都會對照翻 AI 嘅報告啦。咁根據人手嘅評分咧，係要求毛筆重新生成報告嘅，因為有時我哋都會知道啊，可能俾出嚟嘅分數未必就係我哋今次俾翻呢把尺，咁我哋係要做呢個把關嘅角色同工作咯。咁呢點我係好想強調嘅。咁其實佢而家好方便嘅啫，你見到有個批量修改分數嘅功能，你跟住你俾嘅分數，然後改翻分，再叫佢咧重新生成報告咧，就會得到我哋即係跟住我哋俾嘅分數嘅嗰個表現咧而產生嘅報告㗎啦。咁咧大致上係會咁樣處理嘅。咁呢個係我哋收完文啦，咁改完文嘅時候咧，我哋會做嘅一個工序。咁完咗之後咧，其實近年啦，或者係今年開始啦，都見到 Notebook LM 咧都開始好興㗎啦，即係好常使用㗎啦。咁我知道毛筆入邊咧係有一個叫做即係整體報告嘅功能。咁我哋學校咧，譬如買咗呢個 Gemini Enterprise 啦，咁我通常咧都會用埋佢入邊一個 agent 咧，就係 Notebook LM，會將全班嘅一啲毛筆嘅報告，我會掉晒落個 Notebook LM 度，然後叫佢好快而準確咁樣咧，係將學生唔同嘅表現咧都可以生成個評語。咁樣做咧，其實係做乜嘢咧？係減輕緊我哋備課嘅時候嘅工序。因為你大家試想下，你改完晒你嘅一啲改完晒全篇嘅文章啦，你落埋啲微批啊，落埋啲評語啦，再修訂埋分數啦，其實你已經好攰㗎啦。係咪咁？即係當然我哋傳統嚟講，都一定係點都有啲點撥嘅。咁就點撥得點樣到位咧？全篇嘅表現我哋點樣如何更加具體掌握咧？我就通常都會用毛筆嘅報告咯。咁呢個報告我就會即係用 Notebook LM 幫我分析晒唔同人嘅報告，跟住佢就有啲大概整體嘅表現。大家都會見到咧，畫面嘅左邊咁其實就係Notebook LM 歸納出嚟啦。譬如我就通常會打個咁嘅 prompt 嘅，你同我喺呢一個嘅取材立意啊、遣詞造句啊，方便幫我揾晒學生普遍嘅弱點同埋建議改進嘅方向，我通常會做呢一點嘅，因為其實我哋即係有效嘅小學教學，我自己認為咧係我哋唔係淨係指出佢問題啊，而係要話埋俾佢聽，到底你可以點樣改進。咁其實毛筆報告俾好多唔同評語學生噶嘛，咁呢啲位我哋都可以用呢個嘅 Notebook LM 咧，係令到即係整體嘅情況做得更加到位。於是就堂上邊咧，一開始我通常會做啲點撥嘅，即係派翻作文嗰堂啦，呢堂已經嚟到啊，咁做啲點撥啦，即係講一下啲整體嘅問題啊，亦都會將呢份Notebook LM 再幫我精簡出嚟嘅報告咧，我會擺上 GC 度，咁俾佢哋就參考啦，有份講義咁樣去上堂啦。咁然後再做啲乜嘢咧？咁畫面未必見到嘅，咁我係會幫我個班建立咗一個嘅 Google Site，咁就係班別專屬嘅中文科專頁，我就會將全班嘅報告都擺晒上去呢一個嘅平台上邊。咁為咗做啲乜咧？近年都知道嘅，譬如啱啱石 Sir 分享都講過，係有何世敏博士嘅4學架構、互學啊等等咧，我就會用呢個辦法去處理啦。通常我會叫佢咧睇自己篇文之前咧，你都同學互相交流下先，即係做個好簡單嘅一啲同柴互評、同柴觀摩咁樣咯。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啲即係小步驟啦。咁詳細更加多，其實出邊啲展品我有寫到個具體嘅運作喺度嘅。咁呢個就時間所限，我唔長講啦。咁呢個就係一啲課上嘅回饋啦。咁你會見到同學咧就通常都會攞住老師嘅實體嘅評語對比埋咧你見到一個平板電腦啦，咁就佢哋會睇咧自己個電子版嘅報告。咁樣仲有一個好處嘅，如果係 BYOD 嘅班別咧，其實我哋可以節省好多紙張。如果唔係我哋逐份咁樣去印學生嘅報告出嚟咧，其實都真係幾攞命嘅。好坦白講，係攞命㗎，係啦，因為無論係我哋嘅助理教師去幫手做，定係我哋自己去印，咁都幾即係你明一下子印30幾份嘅，仲要幫佢釘埋咧，係我覺得可以提高效率嘅最佳方式，就整個網站咯，掉份報告俾佢咯，咁係最方便嘅。咁學生就會喺度閱讀閱讀發還嘅作文同報告，跟住我會安排做一個課後嘅任務，個任務係要謄正一啲課業。咁以往我自己成長經驗為例咧，其實我由細到大最驚一樣嘢係咩咧？
老師派完文之後咧，派還派。謄文個同學嗱點解？因為謄文好似罰抄一次自己篇文咁啊嘛。有啲同學作文作得好長嘅，作成1500字啊，或者抄到1500字一次，唔會咁噶嘛。咁咧嗱，但係問題我哋又知道喎，好嘅文章係點樣㗎？改出嚟㗎嘛。第一稿其實未必係最好嘅文章嚟㗎嘛。咁佢係俾咗好多建議學生喎。咁我哋會點樣做咧？我就諗到個折衷少少嘅辦法嘅。嗱，既然佢嘅報告係電子檔，佢係電子檔，咁索性啦，俾佢用電子嘅形式完成謄文。會咁樣嘅，係啦。咁完成完呢個電子形式嘅謄文之後，首先第一樣嘢，佢炸型嘅嗰個幅度一定係細咗嘅。即係當然你做新謄文，邊個唔炸型啊？老實講，啲細路係咪？咁係啦，即係我哋知呢樣嘢有益於學生，我哋就要做㗎啦。咁完成咗電子嘅謄寫之後咧，我就會叫佢將個電子版嘅謄寫檔案咧，再提交到毛筆平台。係啦，咁於是就會由即係毛筆幫我改佢個謄文啦。講個謄文啦，咁呢度我哋減咗一重工序㗎，因為大家諗一諗，我如果平時做一篇長文的話，我做完長文，我仲要做埋謄文嘅批改，我仲要搞3班中文，咁樣一年落嚟，到底有幾多篇文章我哋要改？咁我哋就即係當然啦，前世殺咗人，今世教語文啦。咁但係呢啲位我哋都知道，其實有啲位可以即係省略嘅，反而就謄文嗰個部分，我會交翻俾個AI 幫我處理得比較多。而我做嘅嘢唔係完全睇都唔睇，我會睇一睇咧即係立一立咧學生咧整體嗰啲評語，到底上一篇文入邊，因為我改過篇文㗎啦嘛，我有印象㗎嘛，佢有啲位可能做得唔好喎，例如個取材立意係唔扣題嘅喎，咁會唔會今次佢新交上去呢一篇係扣翻題咧？我反而係會咁樣睇啦。咁如果係大致上都 OK 嘅話咧，其實咧我就唔會介入嘅。咁但係如果見到譬如第一次我改嘅時候，手改嘅時候發現，喂，其實佢係唔扣題嘅喎，取材立意係唔扣連嘅喎。咁第二次佢謄完文之後，取材立意都仲係唔扣連嘅喎。呢個位我就會點咧？就會有啲似啱啱阿麗怡會中學分享咁啦，真係有個醫生同病人嘅交流環節啦。咁就係幫佢咧，即係揾翻問題出嚟啦。好明顯就未掌握啦。咁樣做有一個好處嘅，咁樣做嘅好處係提升個教學效率啊。因為可能原本我哋有啲學生係真係冇問題噶嘛，佢係知道要點樣改噶嘛，有啲人唔知噶嘛。咁樣做嘅話係可以將即係最有需要學生篩選出嚟，我哋可以將佢抽離咧，係可能用啲課後嘅時間咧，去幫佢進行啲個別輔導。我反而會咁樣去處理咯，係啦。呢個一啲前後對照啦，同一條題目啦，你見到初次寫作嘅時候，我根據我人手分數打出嚟嘅。咁學生嗰條有志者事竟成啦，我哋間第二組別嘅中學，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基本上啲表現都唔會太過唔理想嘅，都過得去嘅，係啦。咁但係你見到用完毛筆之後，無論係呢一個嘅內容啊、表達上，佢哋都參考咗啲意見之後咧，你都見到如果用作文嚟講咧，5分咪上6分咯，即係大概係咁樣啦。即係當然啦，你話有啲可能嗰個分數仲係有啲唔理想喎，咁嗰啲我哋會介入去處理咯。咁呢個就係見到嘅一啲情況，係啦。咁大致上咧，即係會咁樣去處理啦。咁最後都少少長氣啦嚇。咁都係回應翻條問題啦，因為分享咗到底點樣喺課堂上運用。咁但到底係助力啊定阻力咧？咁顯然而見地，我覺得好重要嘅一點啦，即係運用人工智能去輔助寫作教學咧。你問我，我覺得係助力嚟嘅。點解咧？因為以往嚟講，可能10年前大家都未必諗到係可以咁樣去做嘅。咁但係10年後啦，原來係可以咁樣幫我哋提升個教學效率嘅。咁呢個係絕對係助力嚟㗎。咁但係點我哋話助力嘅同時都係阻力咧？呢個就係我哋用嘅時候都一啲嘅心態。不過作為一個中文科嘅教師咧，其實大家都係一個好負責任嘅人咯。即係我哋係咪得將呢一個嘅工序假手於 AI， 自己改都唔改嘅話咧，其實 AI 有時都錯嘅。我哋個角色其實就會變咗咩咧？我覺得新常態下，我哋個角色係變咗個把關者，同埋點樣去設計個課程嘅設計者，係啦。即係當然好坦白講，我自己都冇辦法同個 AI 一樣做到咁精密嘅微批啊，冇可能嘅，因為我哋一個係要改咁個40幾篇文啊嘛，當一班為例。咁我咁樣改，我估我改一個暑假未必改到冇佢實寫出嚟嘅嗰種咁具規模嘅評語。咁其實即係我哋有效咁運用佢咧，咁係會成為我哋教學上嘅助力咯。咁但係如果我哋係不當地使用，其實水能載舟，亦能覆舟，即係都係啲阻力嚟嘅。咁所以實際上咧，其實都係呢一句老説話講得好，即係我哋要做到物而不物於物咯。呢樣嘢係好直接啦。係啦，咁分享就大概嚟到呢一度啦。如果有啲乜嘢，我都歡迎大家一齊交流。係，多謝大家。多謝蔡老師嘅分享。
咁接下落嚟呢，我哋就有請樂善堂梁銶琚書院黎瑞平主任分享呢，由無從入手去到有法可依 AI 輔助寫作前構思同埋文部訓練。黎主任呢將會分享點樣運用新程式 AI 優化寫作教學資源，同埋結合寫作量表、自評、同柴互評同埋 AI 回饋，培養學生反思同埋自我監控寫作嘅習慣。有請黎主任。唔該。咁多位同工大家好，樂善堂梁銶琚書院中文科老師黎瑞平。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嘅講題咧就係一個當傳統寫作遇上 AI 助教。咁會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喺個科組裏面咧，即係我哋點樣做一啲嘅規劃，以至到我哋學生寫作態度嘅轉變嘅。好，咁啊，少少學校背景資料啦。咁我哋即係學校咧，樂善堂梁銶琚書院屬九龍樂善堂咁啊，一間男女津貼嘅中學。咁啊，主要咧想帶出嘅係咩咧？我哋今個學年嘅學校關注事項就係增強學習效能。咁講到增強學習效能，我哋就要睇下我哋嘅學生嗰個嘅狀態啦。咁其實咧，我相信好多學校都面對同樣嘅情況，就係學生個語文能力差異咧係非常之大嘅。咁所以當我哋面對寫作教學嘅時候咧，好多時就會出現一個情況，好多時係無從入手啦。我哋嘅學生望見條題目，琴日考 TSA 啊嘛，咁我哋望住啲學生啊，究竟佢要度幾耐咧先可以落筆咧？咁但係經歷完呢2年啦，我哋一啲嘅初試啦，咁我哋發現咧，學生其實就可以快咗落筆，同埋咧係有啲方法去落筆嘅。咁我哋點樣去刺激我哋嘅學生咧？咁除咗用毛筆之外咧，咁我哋亦都配合好多唔同嘅人工智能嘅工具咯，係會出一啲唔同嘅圖片或者一啲嘅短片咧，係刺激佢哋，讓到佢哋覺得咧唔係淨係得閱讀過程裡面嘅文字咧，都係可以咧看得見嘅，或者係人與人之間係有一啲嘅互動嘅。咁當佢寫作嘅時候咧，先會即係細緻一啲。咁除此之外咧，咁喺毛筆嘅運用上面咧，亦都幫到我哋嘅學生咧，係建構到一啲寫作嘅鷹架。頭先好多同工都已經分享過啊，包括去拆解一啲文章嘅結構啦，以至到會唔會有一啲嘅句型，其實喺唔同嘅文類上面咧，我哋可以常用，或者一啲嘅寫作嘅文部都可以幫到我哋嘅學生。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即係我哋可能我哋嘅學生咧起步點比較低，咁但係咧我哋都希望先求有佢可以咧嘗試寫多啲，然後我哋再去即係去一個改進啦，咁啊令佢可以建立返一啲寫作嘅信心嘅。咁我哋將 AI 定位係為之咩咧？係可對話嘅助教。咁啊喺嗰個學習嘅過程裏面咧，我哋學生由寫作前咧，佢可以自己去引導自己啦，唔係以前老師俾好多嘅材料我哋啊，我哋以讀帶寫啦，咁你讀好多嘅嘢，然後你而家可以寫啦咁樣樣，其實學生係未必能夠做到嘅。咁但係通過即係一啲嘅同人工智能嘅對話啦，頭先都展示好多，譬如一啲嘅嗰個嘅自主寫意嘅小工具啦，咁其實學生由一個被動嘅接收，佢自己去發掘，不斷問問題，去問一啲會唔會有啲結構啊，或者我起步第一段我點樣入文啊，咁呢啲佢都可以咧係有一啲嘅提示俾到學生。喺寫作過程裏面啦，咁亦都成為咗我哋學生嘅一個學習伙伴啦。咁因為呢個助教佢會有一啲嘅回饋俾到我哋嘅學生，咁喺裏面亦都可以豐富翻咧佢寫作嘅構思。所以大家見到咧，我哋將個焦點係放重喺寫作前嘅預備功夫嗰度嘅。咁到唔同能力學生嗰個搭建嘅鷹架應該係好唔一樣，因為有啲學生能力高嘅學生，其實佢會希望我要有啲特色嘅方法咧去入文嘅，咁或者我收結咧，我又要回應前文，然後我要做一啲嘅一啲好靚嘅句子嘅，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可以即時係答到唔同嘅學生。咁分享下我哋學校咧嗰個推進嘅路線圖啦，咁啊其實咧都今年只係第2年去做呢一個嘅嘗試。咁上年試嘅時間咧，我哋集中火力咧喺我哋中6級即係要應試嘅單元裏面咧係做呢一個嘅嘗試。咁試完之後，我哋同工咧有一啲嘅分享啦，咁我哋就擴展到去中5同埋中3部分嘅班別咧，比較即係能力
稍強嘅班別咧，係去做一個嘅試點。咁上年試完之後啊，覺得都學生咧其實係可以適應得到喎，或者其實佢哋都跟到個步伐喎。咁我哋今年咧直情係全級中五、中六都有去應用，咁但係都係需要咧挑選某啲單元去應用，唔係個個單元篇文我哋都會用到毛筆咧去做一個嘅批改功夫嘅。咁至於下學期嘅時間咧，咁收集翻同事嘅意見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有啲彈性嘅安排，咁啊喺某啲級裏面咧去試行嘅。咁喺呢度睇一睇咧高中嘅部分啦，咁頭先都有睇到有一啲嘅衝刺月啊，咁啊你見到我哋學校嘅學生咧有107位，咁啊唔係淨係中六嘅學生啦，咁中六係第一批首試，咁然後我哋都有邀請到我哋一啲中五，甚至乎我見我校嘅老師咧係連中一有一個同學咧，佢都邀請佢作咗呢條嘅題目，然後抌入毛筆度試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其實用讓。即係老師佢發現我哋有啲學生嘅能力咧係比較高嘅時候咧，佢都想睇一睇啊，究竟毛筆呢個批改咧，究竟係咪真係個準程度咁高啊？會唔會其實初中佢都可以去到某一個水平？其實呢個就係好快做到一個嘅睇到一個效果。咁中五嘅部分咧，我哋今年就試咗喺年中試嘅期間咧，將全級即係以往有啲學校都會統改咁樣樣，咁我哋就先擺咗入去即係毛筆嗰度做一啲嘅批改，實用文亦都係，咁就出到嚟個效果當然係即係我哋老師必須有微調啦，咁但係就好快，我哋開級會嘅時候去議卷啊，究竟我哋攞咩樣本嚟去拉分嘅時候咧，咁呢個位就好快幫到手嘅。咁而中四啦，年中試嗰個部分咧，咁亦都係即係有用呢一個嘅毛筆啦。咁希望即係喺呢度都嘗試俾中四嘅同學，因為我哋下年佢哋會嘗試去用啦。咁所以咧有一個適應嘅階段。咁大家再睇咧，就係關於個批改報告上面。咁啊，頭先我哋都講到要好實用噶嘛。咁啊，關於一個嘅，除咗係喺課堂上面，咁我哋要俾回饋學生，咁當然係佢要睇得明啦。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咧，照顧唔同能力學生嘅需要啦，咁我哋都需要調節一下嗰個評語啊。咁以往可能毛筆輸出嘅有好詳盡嘅報告，咁老師都要攆一大輪咧，咁然後再篩選一啲咧係讓到我哋嘅學生咧去睇一啲嘅精華，或者用熒光筆間低一啲嘅重點。咁而家個好處係咩咧？我哋可以俾啲額外批改嘅要求佢哋啦，咁啊配合翻我哋嗰次訓練嘅焦點，可能限制要求會唔會個評語喺200字或者300字內，咁啊，因為學生其實佢嗰個見到一大堆文字咧，佢未必想再睇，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哋都要照顧一下同學嗰個需要。咁落到去初中部分啦，初中部分嘅作用咧，主要係即係提升佢哋學習興趣啦，同埋比較應架佢哋。咁所以我哋就選用咗即係呢一個 light 嘅部分啦。咁啊，針對唔同學生能力咧，去俾翻一啲建議詞彙嘅修訂。咁頭先好多同事都已經同工咧都已經分享過呢一個自主寫意，咁我唔長講啦。咁但係喺呢個位置啦。主要你見到我哋學生即係佢會問啲咩問題咧？就係一啲嘅構思性嘅問題。諗到構思之後，原嚟咧佢又會關注我冇例子喎，我可以舉啲咩例子咧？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其實學生已經係要做一啲篩選嘅功夫，以至到佢要諗下我嚟緊嗰篇文章要將而家攞到嘅信息擺喺邊個片段咧？咁其實佢都需要自己再去諗一諗自己嗰個嘅大綱嘅。咁而家大家畫面見到嘅咧，就係我校同工，即係我遮咗我同事啲電郵啦。咁啊，但係咧，你會見到其實係嚟自唔同同事咧，佢都有嘗試喺初中嘅班嗰度咧，係輸入唔同嘅題目嚇。咁我亦都一目了然可以睇到咩級咧，佢哋已經做咗一啲嘅嘗試喎。咁而喺個同事喺科會或者級會上面咧，佢哋分享佢哋最喜歡咧，就係呢一個嘅右手邊，大家見到原文同個範文個對比。咁呢一個位置亦都係當我哋即係邀請學生喺個即係一個嘅評作文嘅課堂上面咧，係最有用嘅地方。
咁我哋同時亦都係我哋好注重環保嘅，我哋都係唔會列印晒呢啲嘅報告出嚟。咁所以我哋係用過一個自己學校都用嘅 NoNoNotes 嗰個電子平台啦，咁啊可以老師隨時揀選幾篇啦，係喺班上面比較即係優秀嘅作品或者喺班上面進步得即係修改後進步得最好嘅作品咧，係同同學分享翻。咁呢啲亦都係好吸引到同學咧係關注嘅。咁喺個成效上面啦，成效上面咧，咁我哋見到即係大家而家畫面見到，咁學生唔會淨係用一種嘅人工智能工具啦。咁喺個寫作前嘅構思啦，咁學生會用唔同嘅工具之餘，咁佢都要手寫，即係我哋好關注都係佢要動筆去寫嘢。咁而譬如呢個題目，我的同學、我的老師、我的寵物等等，呢啲題目真係成日常見嘅。咁但係喺個寫作構思前，咁會唔會有一啲嘅結構啊，或者有一啲嘅寫作方向俾到佢，然後佢用張紙記低大約大綱，因為我哋學生咧，佢需要即係我哋要求佢真正寫作時候咧係停用所有嘅人工智能工具，即係或者係冚埋個平板電腦，先至係進行佢嘅紙筆嘅寫作嘅。咁所以咧，我哋希望透過呢個過程咧，係讓到學生能夠真係佢吸收咗啲資訊啦，佢梳理完啦，然後係佢自己動手寫。咁而喺老師教學效能上面咧，我哋亦都見到咧，即係我嘅教學嘅團隊咧係有一定嘅提升啦。咁因為我哋好快就可以篩選出即係上中下品嘅作品。雖然我哋教咗成年嘅學生，我哋好快都知道大約佢哋嘅水平去到邊，但係有陣時我哋會可能遺留咗會唔會有啲學生佢個進步得好厲害咧？咁其實透過呢啲嘅數據咧，我哋係可以去更加鼓勵到唔同嘅學生係更加即係力求上進啦。咁而喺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全級嗰個學習難點，亦都係我哋關注嘅。而家大家學校同學仔都考緊試噶嘛，咁免不了都要寫一個嘅考試報告啦。咁喺呢度其實都幫到唔少，即係無論喺個即係分題上面啦，或者整體嗰級嘅表現啦，咁都可以係聚焦一啲，睇到有啲咩位係可以幫到佢哋，以至到譬如中四升中五、中五升中六呢個階段咧，唔係一個學期完咗就完啊嘛，而係可以一個螺旋式。佢今年學期尾，我見到佢呢一整年可能喺個嗰個嘅能力維度表現嗰個部分，右手邊嘅部分佢喺邊個範疇弱喎，咁我就惡補邊個範疇，咁呢一個就可以聚焦一啲。咁當然你見到有啲學生係個個範疇都弱，咁你都要幫助佢㗎，打從個立意開始啦，咁樣樣。咁而喺另一個部分喺學生嘅層面最關注，大家而家畫面見到都係啦。咁學生派文嘅時間啦，咁俾咗份報告佢就要間低邊個位咧？我覺得人工智能出嚟嗰個嘅範文咧寫得比我好喎。你見到其實佢揀好少嘢嘅，即係佢覺得我自己個篇文都寫得好好啊。咁佢會揀啲咩位嚟做改正咧？交翻俾個學生，其實佢都係有能力咧去做一個鑑賞。睇翻自己篇文同即係一個範文嘅比較，以至到大家見到右下角啦，學生會查咗自己一啲嘢做訂正。咁呢一個就唔使大篇幅咁樣去騰文呢一個功夫，咁佢就會覺得呢個都係即係普遍見到學生喺個課堂上面去進行呢一個改正咧，佢係好樂意嘅。咁大家而家畫面見到都係即係用唔同嘅人工智能工具咧，即係上堂一啲嘅剪影啦。咁大家見到左手邊咧就係學生一啲嘅作品，咁呢個閱讀部分，咁今日唔同大家分享太多啦。咁而中間嘅部分咧就係寫作前咧一啲嘅彙報。咁學生頭先我講啦，話看得見啊嘛，咁佢有啲嘅構思要講自己新設計嘅校服咁樣樣，你見到好似一啲超人咁樣樣。咁其實呢個就係你見到佢哋係好開心嘅，好想分享，即係佢寫作前。如果佢聽到其他同學有啲點子嘅時候，佢會係諗多少少究竟我自己設計嗰套校服會係點呢？我嚟緊落筆嘅時候，我會唔會就住某啲特色或者某啲部分呢？我會寫多啲去吸引人睇啦。咁呢個都係好好嘅。咁而右手邊咧，大家見到就係
頭先一個訂正嘅過程。咁喺個課堂上面，學生係可以同同學之間去傾，喂，我覺得我呢個位寫得好啲喎。咁個時間係交翻俾學生，就唔係淨係不斷老師範評咗個篇文喎，大家大圍都係呢個問題喎，咁就再唔係呢個情況啦。咁整體去回顧一下啦，咁我哋即係依2年之間咧嗰個嘅定位啊，咁由初中咁我嘅同事都好願意去試啦，亦都好即係好肯試啦，然後喺我哋嘅科裏面咧做翻一啲嘅分享。咁而喺中三嘅階段，我哋亦都試咗頭先講啦嗰個即係一啲寫作構思嘅部分。上到高中我哋冇辦法都要實戰型一啲，咁去揀某啲單元嘅長文或者一啲嘅實用文咧，係進行批改。咁喺呢個位置咧，都希望即係同工即係留意一樣嘢，就係即係可能老師起步嘅時候咧，未必太有信心。咁但係咧，其實我哋科裏面咧嘅同事都係有幾位咧係即係行先幾步咁樣樣，然後試試錯，然後咧翻到嚟話俾我哋聽有啲乜嘢嘅陷阱啊，或者遇到可能去有啲學生，我哋諗住放手俾學生咧，去自己匯文上去個毛筆嗰度，點知咧食咗我哋好多個限額啊咁樣樣，即係去入幾次我哋都觸碰過釘嘅，咁但係容錯咯，即係可以大家再去傾究竟喺邊啲位落實，慢慢小步子去試。咁其實喺個過程裡面咧，無論係老師啦定係學生咧，都係一個自主自律同埋即係建立用人工智能去輔助學與教嘅一個自信嘅。咁未來展望咧，咁其實都係即係我都鼓勵我嘅同事好啊，你哋都喺個線上啊咁樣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教師專業發展啦。咁我哋科裏面我哋亦都有邀請即係友好嘅有效嘅同事咧嚟到我哋學校分享。咁集中都係要留意翻喺個即係每一級。其實每一級同每一班或者分組上面啲學生有唔同能力，唔會話全級咧一齊係揀同一個報告咁評晒全級嘅孩子咁樣樣嘅。咁而喺共備嘅過程裡面，頭先提過啦，都會有先鋒啦，同埋我哋亦都咧好樂意係分享嘅。咁最後咧，咁其實都係我哋即係作為中文老師啦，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寫嘅文咧係有血有肉嘅。我哋要訓練我哋嘅學生嘅思維能力同埋佢語文素養，就唔係淨係攞到靈感，然後咧搬字過紙抄咗落去就算數。咁今日分享咧嚟到呢度，多謝大家。多謝黎主任同埋4位老師嘅分享，你哋嘅分享咧都對我哋咁多位教界嘅老師係好重要嘅。咁而家咧就請大家亦都掃描下熒幕上面嘅 QR code 啦，我哋有個活動嘅回饋問卷，你哋嘅意見咧對我哋下一次點樣進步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啦，亦都有助我哋之後咧再去籌備更加貼近老師需要嘅活動。咁完成問卷之後啦，再一次都係老師會收到今日出席嘅證書，多謝各位。如果老師咧有任何問題啦，亦都可以係現場發問啦，或者線上喺 chat room 嗰度打出嚟都 OK 嘅。咁呢度就係嗰個問卷啦，老師可以掃個 QR code 跟住填咗佢，唔該。如果現場有老師有問題咧，亦都可以舉手啦。咁我哋工作人員都會將支咪遞過嚟，同埋出面亦都有展覽廊啦。如果老師咧想再去望一望的話咧，陣間都可以出去參觀一下，了解下咁多位老師使用毛筆嘅經驗。
如果大家想進一步咁樣去了解毛筆嘅功能、2026年嘅服務計劃、學校合作安排或者試用詳情，亦都咧歡迎向我哋工作人員查詢啦。無論係而家現場向工作人員查詢啦，定係 chat room 或者之後咧，亦都可以透過WhatsApp 啊或者 email 咁樣揾到我哋毛筆嘅團隊。咁最尾咧都好多謝今日大家冒住呢個天氣都嚟臨去到中大呢度聽我哋嘅分發佈會咁樣啦，亦都好多謝咧線上嘅老師咧抽呢個時間咁樣去參加我哋嘅 Zoom，非常感謝各位老師。